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集嘅酒店開箱會同大家介紹澳門瑞吉酒店。酒店連接澳門倫敦人購物中心，所以大家過完關之後，可以搭前往倫敦人嘅穿梭巴士去到酒店。穿梭巴士會先去巴黎人，之後再到倫敦人。巴士即將到達澳門巴黎人，落車時請緊記帶好個人嘅隨身物品。祝閣下旅途愉快。下一站為澳門倫敦人。喺東翼大堂落車之後，向前行。見到茶杯裝飾就會到瑞吉酒店嘅入口。商場沿途都有指示，所以大家唔使擔心會好難揾到。穿過走廊轉左就會到酒店嘅 check-in 位置，呢度有一個獨立嘅櫃台。攞到房卡之後，依家上房同大家嚟個 room tour 先。我哋今次 book 咗兩間相連嘅豪華客房，一間係一張大床，一間係兩張雙人床。本身我哋諗住兩間房都係兩張床，可惜當日已經冇晒呢種房型嘅雙連房。衣櫃對面嘅牆同隔離房係打通，所以可以直接喺度行過去隔離房。房中間係張大床，對住電視。行入啲係梳化位同埋餐台，台上面嘅生果係可以免費拎走。床邊有窗簾嘅開關掣，窗出邊可以望到對面嘅新濠天地。拖鞋放咗喺床邊，廁所一入到去就係洗手盆，左邊係浴缸，右邊係馬桶同埋淋浴間。鏡中間嘅位置係電視屏幕，功能同出邊嘅電視差唔多。電視櫃下邊有夾萬同埋 mini bar， 不過入邊嘅飲品係要額外收費。另一個櫃放咗咖啡機、兩罐水同埋電熱水壺，仲有杯。放喺出面嘅罐裝水全部都可以免費飲用。自助早餐嘅餐廳喺 lobby 嗰層，一出電梯就會見到。用餐時間係朝早嘅7點鐘去到下晝1點，所以我哋8點幾去到嘅時候客人唔多。自助早餐可以喺自助區度攞嘢食，亦都可以喺 menu 上邊點飲品同埋廚房現煮嘅嘢食，例如 pancake 同埋窩夫。menu 上面嘅飲品同埋嘢食係唔使再額外收費。職員遞 menu 嚟嘅時候，問我哋有冇咩飲食禁忌，又或者唔食得啲咩。我就話我哋係食素，佢話自助區有少部分嘅嘢食係素食，同時佢主動同廚房講炒一碟飯同埋麵俾我哋。其實我本身諗住見到咩啱食就食，例如麵包、沙律同埋粟米片，冇諗過職員會為我哋準備素食。食嘢期間，職員送咗橙味梳打俾我哋飲。講咗咁耐，我哋睇下自助區有咩食先。第一眼就見到呢個歐洲風格嘅麵包架，頂層係麵包裝飾，中間有牛角包、丹麥酥、椰絲奶油包同埋雞尾包，最底嗰層有青提子同埋紅莓丹麥酥、冬甩同埋 muffin。每種麵包都整得好靚，我忍唔住拎咗幾款返埋位試。麵包架對面係粟米片、酸粽包同埋方包，
兩邊放咗啲熟食。行入啲會見到4張台，分別放咗沙律、芝士配餅乾同埋西餅蛋糕。左邊每個雪櫃都放咗唔同嘅嘢食，有冷盤、生果同埋乳酪。右邊有廚師即場煮嘅雲吞麵同埋粥等等嘅中式嘢食。素食嘅朋友可以食佢哋嘅小米粥。點心方面，素食嘅選擇有素粉果。埋邊嘅櫃有幾款糖同埋朱古力，有葡撻同埋窩夫。隔離有醬可以配窩夫一齊食。用餐區擺咗幾款凍嘅飲品。食飽早餐，我哋帶大家睇下酒店嘅設施啦。LG 係酒店大堂，一出去就係的士站。1樓就係我哋一開始由倫敦人通入嚟嘅出入口位，仲有 check-in 位置同埋食自助餐嘅餐廳。8樓有泳池同埋健身室，泳池有2個大池同埋2個按摩池，大池水深1.18米，池邊有帳篷同埋沙灘椅，其中一邊可以望到大笨鐘同埋對面嘅威尼斯人。泳池嘅門口位置有罐裝水可以免費拎走。酒店連接住嘅倫敦人購物中心本身就已經係一個景點，商場嘅周圍都擺咗英倫風嘅裝飾，例如倫敦巴士、馬車同埋郵局。倫敦人亦都有唔同嘅表演，例如皇家衛兵滿桿表演。表演嘅位置係喺倫敦人大堂水晶金殿。星期2至星期4有2場，而星期5至星期日就有3場表演。倫敦人地下主要係餐廳同埋名牌店，亦都有倫敦人嘅禮品店同埋幾間酒店嘅 check-in 大堂。地下嘅東翼大堂係喺倫敦人較後嘅位置，前面有架倫敦巴士裝飾，有穿梭巴士可以去到唔同嘅口岸，例如港珠澳大橋、港澳碼頭同埋關閘。大家可以去酒店網站睇返最新嘅時間表同埋上車位置。樓上有時裝店同埋天橋，可以通到去對面嘅巴黎人。而3樓有 food court， 主要係食中菜同埋東南亞嘅嘢食。嚟澳門瑞吉酒店，除咗可以搭倫敦人嘅穿梭巴士，附近亦都有巴士站同埋輕軌站。最近嘅輕軌站係喺路氹東站，不過出站之後要行一段路。總括嚟講，我好欣賞瑞吉酒店貼心嘅服務，而且位置好方便，連接倫敦人購物中心。落樓已經有嘢食同埋有嘢行，出入都可以搭倫敦人嘅穿梭巴士。我亦都幾鍾意雙連房嘅設計，一班朋友又或者一家人出嚟玩嘅時候，唔使出房門都可以過到去隔離房。今集嘅酒店開箱就嚟到呢度，我哋下條開箱片再見，拜拜。希望大家會鍾意我嘅影片 ，subscribe 我嘅 channel，like 同 share 呢條片俾更多朋友睇。仲有 follow 埋我嘅 Instagram。